大家好啊，我係 Tiffany，今日想同大家介紹個湯洗叫做蜜合掌瓜無花果百合湯。先睇睇今日嘅材料，材料有瘦肉、合掌瓜、腰果、紅衣花生、果皮、百合、黑棗、無花果乾。咁以下有幾款主要嘅材料，想特別講解一下佢嘅主要功效。咁先講合掌瓜先啦。咁合掌瓜又名佛手瓜，咁具有利氣和中、滋潤解燥、有助腸胃消化、疏肝止咳嘅品嘅功效。咁合掌瓜呢，嫩呢可以攞嚟煮餸啦，咁老身一啲呢就可以攞嚟煲湯嘅。咁第二就係黑棗啦。咁黑棗呢，又可以叫做烏棗啦，或者君千子。咁黑棗呢，性味甘溫啦，能滋補肝腎、潤燥生津啦，係傳統補腎食品嘅黑五類之一。咁黑棗最大嘅營養價值呢，就喺於佢含有豐富嘅膳食纖維同埋果膠，可以幫助消化同埋軟便嘅。咁黑棗呢，有好高嘅藥用價值嘅喎，咁都用於呢補血啦，同埋調理啦，對貧血啊、血小板減少啊、肝炎啊、乏力啊、失眠呢，有一定嘅療效嘅喎。咁最後就係紅衣花生啦。咁紅衣花生呢，有益氣健脾啦、止血同埋補血嘅雙重功效。咁以上嘅材料呢，其實一般超市啦，或者係雜貨店同埋藥材鋪呢都有得賣噶啦。咁呢，有啲材料呢，我就冇特別去講解佢嘅功效啦。咁大家如果有興趣想知道佢嘅功效嘅話呢，就可以睇翻條片下邊嘅資訊啦，就可以睇得翻噶啦。咁我哋而家再睇埋材料嘅份量先啦。咁材料呢，有合掌瓜4個，腰果100克，黑棗8粒，無花果乾6粒，果皮2個，百合40克，紅衣花生100克，瘦肉大約1斤，水3至4公升。咁我哋而家可以開始去整呢個湯啦。首先我哋將啲紅衣花生、腰果、無花果乾同埋果皮放落同一個碗裏面，然後洗乾淨，再浸佢15分鐘。咁跟住呢，我哋將啲黑棗啦、百合放落同一個碗裏面，又係洗乾淨，再浸佢15分鐘。咁合掌瓜呢，我哋都係洗乾淨佢啦，之後一陣間再處理佢嘅。咁瘦肉呢，我哋都係洗乾淨，之後一陣間再處理佢啦。咁合掌瓜呢，頭先都洗乾淨啦，咁我哋而家將佢切件。咁呢個合掌瓜嘅心呢，我哋就唔要嘅，我哋就要切走佢。咁無花果乾呢，我哋浸完之後呢，就將佢剪開一半啦。咁煲湯呢會出味啲嘅。咁瘦肉呢，我哋就凍水落，出水啦。咁啲瘦肉出完水呢，咁我哋將佢洗乾淨，然後備用啦。
嗰啲材料準備好之後呢，我哋可以逐一放落個湯煲裏面。咁跟住我哋加水啦，然後就冚蓋煲佢2個鐘。咁因為呢，我呢個係電子湯煲啊，如果大家用明火煲湯嘅話呢，就記得大火滾佢10分鐘，之後轉小火煲佢2個鐘就 OK 噶啦。咁呢個合掌瓜無花果百合湯就煲好啦。如果大家中意我哋呢條片呢，就俾個 like 同埋訂閱我哋嘅 channel 啦。下條片再同大家再見，拜拜。